好，咁多位你哋好，今日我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 3M 淨水系統配搭一個 3M 淨水龍頭鵝頸型嘅。咁你哋廚房有個龍頭就叫廚房龍頭，呢個出濾水就叫淨水龍頭。咁啊2分嘅，咁啊熱水就係紅色啦。咁我哋閂咗佢，冷水又閂咗水佢。好啦，證實咗閂咗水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安裝呢個系統啦。我哋用條藍色喉駁落去自來水嗰度，咁呢度有個分水器，咁啊2分分水器嚇，呢條2分喉，藍色代表自來水。當啲水入到 filter 嗰度，經過 filter 之後，我哋出翻嘅就係濾水啦。咁我哋再駁翻條活動性嘅曲尺快插駁落去個2分飲食喉管，再上翻去個快插，去翻個淨水龍頭，3M 嘅淨水龍頭，其實係可以活動嘅。咁我哋試下。3M 開關開水有 logo 嘅原裝正貨。基本上就可以出到濾水。咁呢個完全係冇喐過嘅，冇需要開關。咁我哋講一講呢個系統嗰支明墨嘅濾芯同埋個機頭。個機頭叫做 AP3 A5 頭。呢個 A5 頭只係可以適用呢個 3M Max， 我哋簡稱叫 Max， 淨係可以俾佢用嘅啫，其他都用唔到嘅，所以係特有嘅。咁仲有一樣嘢，3M Max 嘅龍頭係冇 3M 個 logo 嘅，呢個先係原裝行貨。咁我哋睇一睇，擦一擦支濾芯，逆時針轉，向下擠壓。呢個 3US Max S01H。咁我哋插翻支濾芯落去。支濾芯有2個頭。其他嗰啲 A3 個頭其實係冇